3分鐘畫出可愛粉彩人。首先，我哋只需要揾間尺或者任何磨粉工具磨少少你喜歡嘅顏色嘅粉。咁先上一隻淺色，再上深色做陰影。然後用化妝掃清潔多餘嘅粉，再拎支針筆出嚟畫隻眼仔俾佢。咁個位置呢，大約喺上1/3左右，喺中間位置加個嘴仔，眼仔下面加3畫，等佢可愛啲。咁左右啦，再加個手仔舉起佢，然後隻腳呢，就做一個好似跳起嘅動作。下邊呢就加返啲直線啦，等佢有一種躍動嘅感覺。然後我哋可以再落其他嘅顏色做背景嘅顏色，都係用呢個手指打圈圈咁樣捽佢。有時如果覺得啲粉唔均勻嘅話，可以再補粉。有啲位如果係污糟咗嘅話，我哋仲可以用乾淨嘅軟擦膠吸走多餘嘅粉去。最後喺4隻角嗰度，我哋再加返少少深啲嘅顏色，打圈圈咁樣捽，整返一個漸邊。好啦，咁然後我哋就將多餘嘅粉掃走咗佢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